你開始之前咧就介紹一啲好事。好事咧就喺嗰個中共中央紀委監察網站咧，佢哋擺咗一啲文獻嘅文獻咧，就佢哋要嚟參考嘅，就佢哋引用咗芬蘭青年建設嘅經驗同啟示，同埋新加坡點樣走出腐敗一個高峰期。新加坡呢一份咧就喺中國紀檢監察報度登出嚟，係喺呢個2月8日。芬蘭青年建設嘅報導咧就喺佢哋嗰個紅旗嘅文稿啊，喺啲黨內嘅雜誌。咁啊就證明咗咧，就話有我哋中國政府咧，同埋佢中國共產黨咧，正式咧係搜集咗世界上好多資料，咁咧就揾咗有兩個國家咧係作為一個借鏡，呢個係好事嚟嘅。咁啊，我哋中國人咧應該係大家可以分享一下。咁我講講嗰個芬蘭青年建設嘅經驗同啟示先，係屬於今晚嘅好人好事介紹。因為全世界都話都有嗰啲廉政公署啊、廉政部門啊、廉潔部門啊，但係佢哋芬蘭咧做得比較完整嘅。咁咧，芬蘭咧係俾世界上認為係最青年度最高嘅國家之一。咁佢哋芬蘭國嘅經驗咧，就話係採取佢抓實，即係抓得穩。在那個在邊方面要找得緊呢，推扶那個廉政的建設，就是信任、法律、道德在三個方面。同時呢，他們要很經常強調法律呢必須要清晰嚴肅，即是你的社會呢做到你的法律呢去清晰嚴肅。咁我哋香港社會同埋中國嘅社會，究竟佢嘅法律係咪清晰咧，同埋嚴肅咧？但大家都自己去一個評價。就算香港都係喎，最近我哋有個朋友個仔喺外國翻嚟，就喺國內咧就帶咗啲米出嚟香港，俾人告咯。原來好多人都唔知道咧，帶米係唔得嘅。不是帶白粉喎，唔係帶煙仔喎，帶米都唔掂，超過15公斤啊！所以就話你啲法律咧唔清晰嘅，所以人哋咧就喺芬蘭咧就話你嘅法律一定要必須好清晰同埋好嚴肅。官員咧要高薪養廉，特別要強調咧佢突出個職業人士嘅道德意識，即係個專業人士嘅道德意識，同埋要好識。及時同埋好適當咧，去懲罰控制嗰個腐敗嘅行為，四個環節。呢啲做法同埋經驗咧，就值得我哋香港啊或者國內咧係去借鑑。但係而家中國咧，佢已經係擺咗喺中紀委監察網站。第一個重點就將嘅權力咧，放咗喺個法律同制度嗰個籠入邊。咁喺芬蘭，佢要制止貪污腐敗，第一種武器就係法律同法規明確、具體細緻，不斷更新，力求做到徹底清晰、公開透明。咁大家睇我哋香港而家究竟係咪做得到咧？係咪具體咧？如果你具體細緻嘅，就冇咁多爭論啦嘛。有很多爭論的，有些又搬龍門的，對自己有利的就要引用法例，對自己無利的就要講包容，說要講什麼講什麼的，又不透明的。在芬蘭，在上個世紀70年代呢，都是一個很腐敗的國家來的，很多大的腐敗案件呢都在那個城，他們發生在城市規劃部和市政採購部門，有利於權力的部門，好像地鐵腐敗案、西門子行賄案，這些都是芬蘭曾經出現過的，就是在城規部門。現在香港就要小心了，
嘅經驗咧，就芬蘭嚟到呢度咧，就要解一解佢香港都有一個問題。大家回想一下做嗰、那個嗰、那個叫做咩線嘛？睇下先，西中線啊，沙中線係經過紅磡嗰度。你喺咪有紅磡做緊地鐵嘅？但我如果我哋嘅常識咧，有專家同我講過，你唔使起多個過海隧道啊嘛，你唔使咁貴噶嘛。佢嗰個黐翻埋去嗰、那個嗰、那個尖沙咀嗰個東鐵嗰邊啊嘛，咁你咪慳咗好多錢咯。好啦，點解特登佢行到過紅磡咧？點解兜翻入去咧？咁啊，紅磡最大嘅地盤係邊個咧？黃耀所以你哋就嗱呢啲咧，就係人哋出現過就話城規部門咧，同埋政府採購部門咧就最貪污嘅。等於今日琴日地鐵爆鑊啦，就佢買嗰啲零件。前日咧又話佢哋用公佈咧就話佢哋用嗰啲零件咧係名牌嘅。今日你再問佢，佢唔肯講話去邊度買咯喎。喺中國度製造。中國製造㗎？係。你點知啊？報紙爆咗啦。爆咗啦咩？係啊，佢話因為要攞中國嘅 contract， 所以就要喺中國度生產。咁咪實死咯！你啲港鐵嗱，咁呢啲人咧就話你冇監察啦。而家你就算出咗事咧，你叫佢提供資訊，佢都唔肯提出嚟。咁你嗰班立法會議員咧，就唔該你哋要識得點樣做事。你又成日話口口聲聲話為香港人、為民請命、為香港人請命，嗱你香啲議員你要做啦。點解你嗰個港鐵成日出事？嗱佢就做咗零件唔好啦。咁佢哋點樣唔好到咧？佢哋一啲基本常識都冇喎。如果咁樣，因為佢有常識而佢特登做，我哋講 common sense 先。你喺德國咧，你都知道德國嗰啲係喺嗰啲輕工業啊、技術啊，佢哋嘅產品喺世界好有市場噶嘛，好聞名、好耐用噶嘛。但佢貴啲嘅，貴好多嘅。好啊，但你唔用德國咧，你都用西班牙或者用瑞典。因為如果喺啲就算而家喺世界上啲大型工廠，佢哋買呢啲咁嘅設施器材咧，佢有啲寫一俾錢咧，佢用德國。我都曾經問過朋友，我話點解你買咁貴啊？咁佢一個理由，佢話唔使停工啊，大佬，你幾千工人停工喎、啊，等你嚟維修喎、啊，等你嗰啲 part 嚟先至成間工廠行得喎，佢唔撲街啊！你接嗰一單咪死咯！佢貴買平用嘅，佢個錢已經貴啲，但你計落去咧，你時間長遠咗咧，你都係有著數嘅，你少咗好多煩惱。咁你睇下港鐵咪知咯，耐唔中停下，咩今日爆出嚟係大陸嗰種大陸做嘅，我真係嚇。如果要攞大陸嘅生意，就一定要大陸設廠。哦，咁樣，咁你咪撲個街咯，啊！所以咧，佢呢啲咁嘅政府部門採購部咧，就啲立法會議員咧，咁同埋你唔好俾佢嗰啲咁嘅申報專員咧，就混淆你喎。佢搞啲細蛋嘢出嚟，好似好落力咧，就啄政府，但大嘅嘢佢冇啄佢噶嘛，大嘅嘢冇啄佢啊！佢到邊度咧，仲大件事。嗱，而家我哋今日預言。你嗰講嗰個咩經嗰個咩去到西九嗰個鐵路嗰個叫咩高鐵啊？而家690多億啦，800億賣到尾攞書俾你，包你賣唔到尾。因為而家香港咧有好多儲備喺度，咁有咁多儲備咧，就好多人咧就各出奇謀咧，就串連咧。佢想勾結咗咧，佢豪語呢筆儲備嘅錢嚟花你錢嘅，所以佢哋嘅工程咧，原本做要30,000蚊，或者唔使30,000蚊，佢係作到要30,000蚊，咁佢先報話20,000蚊，等你容易批，批完之後咧，洗濕過頭咧，你咪焗住要俾埋嗰30,000一錢啊？唔通你做咗半爛尾唔做啊？嗱呢啲咧就你嗰啲 ICAC 廉政公署要監察嘅。真係要監察嘅，係好多人喺度揾錢嘅。特別佢而家有啲話嗰啲城市成日你都聽見政府話揾啲顧問公司研究研究噶嘛。你叫佢哋啲立法會員去質詢啦，你每年
使咗幾多少錢顧問公司先？同埋佢哋仲撲街喎，譬如話佢個顧問公司收費，佢又好似好公道啊，計你嗰個3% 至5% 收顧問費，但佢拎出嚟嗰陣時咧，就個銀碼就咁少嘅，譬如10億。但佢做咗埋尾嗰時咧，佢加到你嗰附件啊、附配搭嘢啊，咁啊變咗20多億先埋尾咧。佢嗰個收費就叫你20多億嚟計噶嘛。但嗰度佢冇講嘛，佢冇同人講價，係嘛？而家喺嗰啲好多漏洞噶香港，咁你嗰啲咁嘅立法會議員咧，你哋自己應該要識做去注意啦。好啦，喺呢啲咁嘅領域度咧，所有負責公共設施嘅規劃建設管理部門，呢啲喺芬蘭呢啲咁嘅部門嘅工作人員咧，一定要接受收益，都係令到人哋對政府失去信心嘅。第二，喺嗰啲國會嘅議員，好啦，如果呢啲人受賄，就好難保證你嘅國會嘅決策咧唔受影響。即係你降翻嚟喺香港或者嗰啲議員，咁你接受咗國泰賄賂，請你去有利益嘅輸送，咁你咪好難，你嘅決策咪係唔會話唔受影響咯，啊！所以我成日話你嗰鄭耀棠啊、何俊仁啦、嗰啲咁嘅商人葉禮軒啊，嗰啲唔家產咪要落台就咁解啊嘛。你身為議員，你係唔可以接受呢啲咁嘅行為嘅，唔可以接受利益行為。佢針對性嘅分流喺呢度。第三咧，佢針對喺私人企業啦，啊，因為呢啲咁嘅私人企業咧，佢哋可以喺你嗰個境內或者喺境外咧行賄噶嘛，啊，所以最近芬蘭咧又頒布咗一個法例，涉及公司內部嘅反腐敗，對所有喺境外嘅公司咧都適用嘅，就要你嚟咗香港行賄，但而影響到你公司喺香港嘅運作咧，你都可以適用嘅。咁啊，佢芬蘭政府咧就制定咗好多規章嘅，對嗰啲政府嘅下級、嗰啲下屬啊，同埋各個部門啦，比較明顯嘅特點咧，第一，係構成咗腐敗犯罪嘅起點比較低，唔論你實際上有冇影響你個公職行為，只要你收受咗賄賂，就構成咗刑罰嘅條件噶啦。即係你接受咗國泰嗰啲人嘅款待咧，已經係嗰個構成咗刑罰嘅條件嘅。嗰個利益賄賂咧，唔單止喺個金錢嗰度，包括你對公職人員嘅家庭、仔女喺未來嘅承諾。我哋叫做嘅延後利益啦，就唔係單止喺你嗰個公務員，即係我你將來退休或者你未退休，你嘅仔女，因為你做公職而係入到第啲機構做咧，你都係受影響嘅。好啦，同埋咧，只要你嘅公務員嘅行為係會削弱咗公眾對政府行為嘅公正性同信心，咁呢個公務員嘅受賄罪名咧就成立噶啦。咁而家你湯顯明咁咪曾蔭權咁咪削弱咗我哋對政府嘅信心咯。咁你又已經夠罪名成立過，因為你嘅行為削弱咗市民對政府嘅信心啊嘛。咁有冇削弱我哋對政府信心咧？有嘛？咁咪成已經成立噶啦，個罪受賄噶啦，當你啊。好啦，喺芬蘭咧流傳咗個最普泛嘅一句説話。公務員可以接受一杯熱啤酒同一件凍嘅三文治，但如果你飲上嗰個紅酒咧，就危險啦。第二，佢哋將嗰個公務員嘅消費規定咧好詳細嘅，為咗防止公務員公司劃分唔清，芬蘭政府每一個部門、議會、軍隊嘅部門咧都有專職嘅管理人員。幫我啲出差嘅人員咧，根據規定標準咧，就訂旅館、訂車船票同機票，就唔係話香港而家講，你啊自己攞張卡即係碌完機票咧，就自己攞分走嚟走去，跟住
走去 claim 錢同政府，啊。第三咧就實行嗰個財產申報同公示，向公眾顯示出嚟，所有公職人員都要申報佢哋所有嘅財產狀況同收入來源。芬蘭咧就實行金融實名制度同官員財產信息公開制度，公眾同新聞媒體可以查閲到官員嘅財產工資、納税嘅情況。第四是完善的監察專員制度，監察專員向議會報告工作，和行政、立法、司法機關都沒有任何隸屬關係，他主要的職責是監察中央政府和地方政府，以及監察法院、警察、軍隊以及各有企業的工作人員。另外咧，佢哋製造另外佢哋再強調咧，要做一個誠信為本、尊敬廉潔嘅人、鄙視貪污嘅青年文化環境。所有芬蘭人佢好相信，你好難咧去強制俾一個人唔腐敗嘅。只要你自己的內心的強大咧，先至係一個防止腐敗的最有利的武器。同呢個貪污腐敗做鬥爭咧，唔單止係靠呢個風暴式的打擊，讓呢些腐敗分子受到指責懲罰。關鍵咧，你要形成咗誠實信任的社會環境。芬蘭的反腐敗教育同埋公平平等的理念咧，好緊密結合，佢哋好將呢種嘅結合咧，係植根於喺社會嘅。佢呢種理念咧，芬蘭咧超過咗100年。當然啦，佢同嗰個公民意識咧係好緊密嘅。所有做官嘅人同平民百姓都擁有共同嘅道德上嘅標準，都好自願咧去服從共同嘅規範。他們具體上怎樣表示出來呢？第一，他面向社會進行廉潔教育，在芬蘭的中學就開始了法律基礎教育課程，培養公民的守法觀念。你讀中學沒有教法律的？沒有。啊？不知道為什麼犯法，什麼叫不犯法？現在你香港政府，你教育局長就要拿他打靶咯。啊？中學沒有教的。冇嗰個法律基礎教育課程嘅喎，蒙查查犯法又唔知嘅喎。第二，面對嗰公務員隊伍咧進行廉政教育，所有嗰啲年青人喺大學畢業之後進入咗去公務員體制做工作咧，最重要咧就要通過培訓，等佢哋呢啲年青人咧弄呢啲咁嘅年輕人咧係弄清楚、搞清楚。咩叫腐敗嗰條線喺邊度？同埋你喺收禮物或者請食飯嘅嗰條底線咧，又去到邊度？個人嘅權力嘅限制又係乜嘢？第三，就佢哋重點咧，找緊個執法系統嘅廉潔自律教育。有個克爾辛基大學教授咧，就曾經講過啦。他說我對政府機構和內部公職人員是信任的，他受到良好的廉潔自律教育，每個階層的權限很清楚，下級無需請示上級的事，就算你是來打招呼也沒有用的。他說他去到警察局部門辦事從來沒有擔心過你不行賄就做不成的。當然他那些公務員都會犯錯，但亦都可能咧，係佢哋犯錯就理解個法律上咧有偏差嘅啫。佢哋唔係話特登犯錯嘅，啊變咗。但係咧，佢呢個情況咧，佢哋可以啲老百姓咧可以同佢哋商量，甚至去法院告佢哋都得嘅。但從來咧唔需要諗過話要行賄嚟解決問題嘅。咁變咗芬蘭咧，佢經過呢個咁長期嘅廉政教育咧，完善咗嘅法律制度咧。同埋各方面有效嘅監督，啊製造一個好濃厚嘅文化氣氛，使到嗰個貪污
受賄的行為呢，等於你跟去偷嘢同埋搶劫一樣，是屬於一個卑鄙邋遢的不義的行為。最近在外國做了個有一個調查機構做了一個運動，在全個地球的大城市掉低錢包交回來的實驗，即是派人在大城市在街上等個錢包，有沒有人執到拎回來呢？或者成在芬蘭呢，是回收錢包最多，即是沒有人執到呢，是交回出來的，所以他就得到這個世界最誠實的城市，最誠實的城市。好啦，另外芬蘭人他們大家都有一個共識的，所有人都有權利去舉報腐敗貪污，一就媒體監督起到重要的作用，政府官員一旦有醜聞被曝光，他就威信掃地，甚至被起訴，第二就社會團體的監督很活躍的，在芬蘭有110,000個民監團體，其中有60,000+個是十分活躍的，律師都有自己的機構去控制自己的行為，他們自己去清除自己行內的敗類，如果你犯了錯，他們會被那個組織 清你門戶，清走他的。因為所有學者認為，如果社會的組織機構如果不這樣做，你去官官相衛，譬如說你的醫相衛醫生那些組織維護醫生權益，甚至你參與腐敗，就會變成了一個系統性的腐敗犯罪，系統性的貪污犯罪，即是你那個專業的團體，大家行家明知是這樣，大家不出聲，互相包庇的，這個就是系統性的貪腐的犯罪。這種情形是很恐怖的，即是集體性的貪污，即是大家你你來看醫生，我串謀那些化驗所跟你搞多幾次，跟著藥廠我串謀的醫生，那些藥不用的都給你袋一紮起袋開出去，那這個叫系統性的貪污腐敗，是很恐怖的，好像香港都現在有這些危險了。第三就是公民的監督比較方便了，他任何公民都有權很自由地去檢舉和揭發違反的政府官員，有很多網站去給那些所有的公眾人士對議員的投訴，對政府官員的投訴的。他們就將這個依法管理和促進社會公平是密切聯繫起來，芬蘭是世界上第一個修改罰款系統的國家，他將罰款和收入掛鈎的，看看你那個被罰款的人每日的工資幾多少來計算罰款的金額，譬如你開快車，如果你開車是學生的話呢，就罰好少錢嘅啫。如果你是公司總裁呢，就罰好多啦。即係等於就係話，如果學生有人罰你500歐元開快車，我話如果你是總裁的話呢，就會罰到你100歐元啦。我之前睇個新聞，佢話有個意大利有錢佬喺歐洲開快車，俾人罰咗100萬。係啊，好大鑊噶。他是通過這個調節，他的措施就促進了社會公平和公正，現在這個你剛才說這件事他推廣到很多其他北歐國家的，所以那些這樣的貪真啊、湯顯明之流啊，那就可以落幕咯，是吧？現在這個就是中共中央紀委監察部的網站，他們借用了，今晚講完這裡先，下次再講新加坡。再講一段就是
中共中央幾位關於省地兩級黨委政府主要領導幹部的配偶和子女個人經商企業的規定。咁啊，一國兩制之下，香港都適宜嘅呢個精神啊，所以呢個公務員啊、幹部啊，第一唔准從事房地產開發、經營及相關代理評估、諮詢等有償中介活動，即係你做公務員咧，你嘅親戚仔女啊，你都唔可以做得。第二唔准從事廣告代理發布經營嘅活動，公務員啊。嗰啲仔女親屬。第三，唔准開辦律師事務所。受聘嘅擔任律師嘅，唔准喺嗰個幹部管轄嘅地區代理訴訟，驚你干擾嗰個司法公正嘛。第四，唔准從事營業性歌廳、舞廳、夜總會嘅娛樂業。嗰、那個浴室按摩行業嘅經營活動，咁而家你現任嘅公務員啦、啊，有冇啲親戚朋友做呢行啊？啊，都應該燒到嚟香港啦，係咪啊？唔准從事其他可能與公共利益發生衝突嘅經商辦企業活動。已經從事咗上列嘅活動嘅話咧。無論你的領導幹部、配偶、仔女都應該退出啊！嗱，呢個咧就係中紀委對嗰個省地兩級嘅官員同埋政府嘅幹部、配偶、仔女嘅最新嘅辦法，係2004年1月30日發出嘅，大家上翻個中紀委網站睇到嘅。喺而家你好多香港嗰啲公務員，個姨媽姑姐啊，咁啊成立啲乜嘢乜嘢組織單位啊，咩會啊咩會啊，咁啊攞政府啲錢啊，又開辦啲咩課程啊，嗰啲咪有利益抵觸咯，係嘛？所以大家都要與時俱進啊！你成日話香港啊法治精神，而家中國開始咧健全呢一個架構。有咩問題啊 ，Manda 咁？好，嗱，第一條，咁有個網友話佢經常感覺好空虛，揾唔到愛自己嘅人，佢可以點做咧？咁你培養自己愛自己咯。你等人愛你又好頭赤噶喎，冇人愛咁你唔通自殺？你要學識自己交朋友就咁解嘛。因為呢個好危險噶，如果你嘅快樂、你嘅唔空虛咧，係靠外邊嘅人俾你，但係外邊你嘅愛人會死噶嘛，會禽流感又死，撞車又死，坐飛機又死，佢係唔穩定噶嘛，同埋你嘅愛人咧係隨時心情唔好噶嘛，咪影響咗你，係咪啊？所以呢個係冇智慧噶嘛，佢一定要學識自己愛自己先。咁你愛自己咧，等塊鏡照下樣，邊忽值得自己愛先？有咩優點？有冇努力學習啊？有冇追求智慧啊？係嘛？有冇去 set 好自己一個日常嘅生活嗰個 schedule 係好完整啊？成日上網打機睇四仔咁嘅，梗係空虛啦，係咪啊？有個問題。佢點解咧？大陸嘅政府咁驚香港會有真普選嘅？佢一黨專政啊嘛，佢驚住你嗰個真普選咧，佢又驚你啲人失控控制唔到。第二驚你做得好嘅時間咧，影響到佢其他地方學習。同埋佢哋係有啲人諗出嚟驚嘅，佢驚失控。呢個驚咧，就嚟自於佢哋嗰個政府咧有毛病，冇信心啊嘛。人李光耀啊，都自己開咗檔俾你去選啦，係嘛？你對你自己行為有信心，佢哋唔使驚噶，佢哋冇信心噶。當時我好多次提過咧，就係你咁冇信心，你咁差驚，
你咪交個香港俾台灣政府託管咯，包你香港升到50000点嘅股票，係嘛？你估唔掂嘅，我冇信心咪俾台灣政府管咯，又唔會走咗去嘅。同埋有啲咧，就算中央政府有信心咧，有班人咧要揾食啊嘛，佢要搞亂個社會，要製造啲謠言。你睇《大公文匯報》係啦。他將你的廣東道擴大了全版特別賣的嘛，哇香港搞港獨啊，咁成咁嚟嚇中央政府嘛。嗱，所有網友聽到咧，就唔該大家幫手，將我哋講嗰啲有利於社會嘅説話，咁你就剪輯咗落嚟咧，就掟翻俾佢中央政府啲嗰啲網站啊，佢有渠道噶嘛，你哋咪掟啲佢上俾佢聽咯，俾香港郭先生有咁嘅提議啊。包括我哋話揾三隻船咧，就慳咗建築費，多咗幾百億出嚟，將你政府唔做，係嘛？包括郭先生話嗱，你今晚咧，你個港鐵搞搞咧，800亿都賣唔到尾噶啦，即係呢啲咁嘅衰嘢。咁你啲網友聽到，你咪掟翻俾中紀委網站，好多網站啊，而家你開曬噶啦，接受外邊投訴噶。即係話你話一國兩制。但佢中央政府佢都有責任要保護香港市民嘅財產噶嘛，唔可以俾你班人咧個社會有個咁大個餅喺度咧，就俾啲人串謀曬去作用去腐蝕嗰個香港社會嘅資源啊嘛，啲財富係老百姓噶嘛，香港老百姓都係中國人民嚟噶嘛，咁你大家出一啲力咯，又唔使錢嘅，你一齊啲好嘢咁啊！寫兩個字啊！我喺網上聽到有個香港嘅郭先生對香港嘅政策咁樣睇法，咪掟翻俾個中國國務院、中央紀委啊，仲有中央嘅共產黨有嘅網站，又有人民網站，係咪啊？咁多渠道而家最易啦，咁啊變咗香港嗰啲官員啊，同埋香港嘅左仔啊，嗰啲咁嘅殘神啊，咪咁佢咪唔可以？冚到香港嗰個真實嘅情況咯，你要俾中央政府知道香港真實情況，佢就有信心咧將啲工作做好啲噶啦。呢啲要靠大家努力嘅。如果你唔做，我唔做咪抵死咯，係咪啊？唔關我事喎，我都唔使喺香港揾錢，係咪先？第二個問題。好啦，佢田北俊喺立法會裏邊咧批評梁振英嘅政府管治無能，咁你點睇咧？佢講嘅事實。佢唔係淨係針對梁振英先生啊，要澄清。佢係梁振英政府即係成個班底，包括佢兩兄弟咧，我哋尊敬嘅。咪佢兩田北俊、田北辰兩兄弟都唔使去趟呢個混水啦，唔做得啦，係咪先？嗱，我哋支持佢兩兄弟嘅，我同佢冇交手啊，又冇來往過，係以前喺一啲場所好耐咯。我都握過手就算啦，因為佢唔使識我嘛，我又唔使識佢嘛。但佢兩兄弟咧都肯講真話，同埋有嗰個吉事。中央政府咧其實要重用佢哋啲兩兄弟，即係你起碼俾香港人咧有人講真實情況反映。係啊，佢田氏兩兄弟咧都希望喺為個社會做啲工作嘅。佢最近田北辰都俾人哋射添啦。俾嗰張死人冚家產環球時報嗰張撲街報紙蛇啦，嗰張正打靶報紙嚟噶嘛，又係專呃老細噶，專嚇老細嘅。唔緊要啊！我哋支持噶，佢哋兩個講真話嘅，佢哋支持嘅，有正氣就得噶啦。你田氏兩兄弟，香港啲人啊支持你嘅，有個問題。好啦，咁講開啦，有香港其實都有好多人都唔中意呢啲無能嘅政棍，咁其實有咩計可以趕走佢哋或者解決佢咧？我以前講過嘅，但我唔知佢哋香港搞嗰啲社運啲人咧點樣啦。有人哋冇電視播啦，冇記者賣啦，我都話你走去嗰啲咁嘅無能政棍屋企樓下咧，走去打小人，擺個壇喺度，係咪啊？日日喺佢屋企樓下咧，話佢哋屋企啊擺個棺材喺度嘅，神憎鬼厭嘅啦嘛，係咪啊？
同埋你要講事實，佢有十樣衰嘢咧，同佢爆七樣出嚟，唔好三安白做，唔好冤枉人，係嘛？佢哋要做噶，佢而家呢啲人咧，散收收噶去示威遊行啊，嗰班友咧嘈冤巴閉，係冇策略性嘅，佢哋可以做到噶。你將佢嗰啲議員嗰啲列曬出嚟。誰做這些壞事你就在家大廈門口擺個祭壇咯，讓他們家產在那裡出入都被人歧視咯，被人鄙視咯，是吧？最好了。第二個問題，好了，有問問究竟什麼才是生活中的快樂呢？哦，這個要有些方法的，不賺人錢為第一，大家可以年輕人記年紀大的不用記了這些條件。第一，不欠錢，不欠錢最重要。你一欠錢呢，你就有壓力。好了，另外呢，就要學一套遊戲呢，就是說你怎樣再學呢，是慳錢的方法。譬如說我原本要坐地鐵，就來回呢就成20蚊一日。咁你咩辦法可以搞到呢，你喺尖沙咀過海坐2蚊船啊，2個幾啊。又喺借個時間早啲身去睇睇書啊。如果你再醒啲嘅，買個單車踩囉。係咪呀？好啦，朝頭早早餐呢，就自己可以整埋啲有營養嘅餐咧，帶翻去食晏晝仲得喎。我話中午食晏晝，我自己拎出嚟保暖嘅，又唔使食市場上嗰啲咁污染嘅食物，係咪啊？我淨係晏晝啫嘛，夜晚翻屋企食，你會慳咗好多錢嘅。即係個好簡約嘅生活，唔好跟咁多潮流，係咪先？咁你唔浪費咧，你就會啲錢多咗嘛。你儲多幾千蚊一個月，咁你咪將幾千蚊買啲股票儲起佢咯。儲儲下就見錢噶啦。咁你一定快樂，你冇壓力噶嘛。嗰信用卡咧就攞一張就夠啦，最多攞兩張。你攞多幾張咧，學人哋碌住先咧，咁你就實死。快樂一定首先喺。以前在農村社會容易啲，農村社會呢有幾畝田養幾隻雞，養兩條豬，又唔使交租又唔使俾水電，咁你真係冇壓力過，所以個個好瞓噶。但你都市人唔掂噶嘛，都市人你如果你唔識調節你自己嗰、那個收入同支出咧唔對稱咧，你一個月咧你用多錢咧，一個月用多少少咧，到一年之後咧。你就會欠咗不少嘅債務，咁你係會唔開心嘅，你會唔開心嘅。你可以利用好多社會資源，啊，多啲時間去做運動啊、學習啊、上網睇啲好嘅電影啊。你想精神爽，你就睇《天羅地網》啦，仲有錢揾添啊！哇，最近好多人揾好多錢啊，我收到風。是啊，個個都話賺了十皮八皮啊，賺十萬八萬啊！我睇呢個網台有錢賺，係嘛？第二個問題。係啱啱問起佢就話幾時再有股票貼士咧？唔係成日有㗎，要我都要嘥啲時間 search 嘅。search 咧就係話即係話我做一個效果咧，喺而家呢個世界能夠做得到嘅。是話點解開埋個時空式嘅班咧？點解再開咧？就話我希望喺未來嘅中國有人學到一套好嘅啟發智慧嘅學問咧。如果有一千幾百人有種預知嘅能力，唔係樣樣嘢你預知喎，即係你預知嘅能力咧，就話你嘅常識、你嘅心境咁定咧。你睇得咁清咧？你喺金融市場咧，中國人有權代表猶太人雄霸世界喎。
我如果你話我哋有一千個中國人喺世界上分佈各地，每人有呢種能力喺個金融市場，你係幾犀利啊？好容易攞曬啲有啲錢嘅啫，佢公開啊嘛，市場大佬。點解我要開個時空識班啊？點解我啲收啲小朋友咁平啊？幾三幾千蚊啦、啊！我就希望訓練到一班人，將來啦，我哋搞創意咧輸俾人，跟人尾嘅。而家姐淨係投資做啲生物科技研發咧，我需要一千幾百億美金，特別環保投落去。喺美國啲科技咧，你追唔到。我哋而家先至四廿幾年先話上太空，人哋早你四廿幾年上啦，你好難追噶。對方咪停喺度等你噶嘛。好啦，創意你冇啦，咁我哋咪成日跟人尾打工咯，或者抄人啲嘢咯。你十幾億人咧，你永遠都係跟人尾噶嘛。你咪做勞工咯，幫人揾錢咯。好似嚟中國做一個手機嗰啲蘋果同埋嗰啲智能手機咧，咪百幾蚊美金有嘢啊，成本唔使添啊，嚇？唔係話港係咪港紙定人民幣二百幾三百蚊？哦、啊，三百蚊人民幣到。你嗰賣幾錢啊？賣成六七千噶嘛，係嘛？賣五六千啊嘛。咁咪就跟人哋咯。但好啦，我哋既然間追人唔到咧，我就諗過啦。哎，我另出奇謀，整招咧專喺金融市場搶錢。呢、這個快啦，唔使管啦，唔該。係嘛？睇中得㗎。如果我訓練一千人，佢十鋪睇中七鋪啊，你都富貴。所以我開個船咁識班啊，你有報讀啊？咩唔好哋得閒練功啊！你真係。係。係啊，唔係特異功能嚟㗎。你冇特異功能啊，仲犀利啦！但特異功能好難練嘅。特異功能你要練到，譬如我喺呢個城市，嗱，譬如派曬啲人出喺呢個城市。咁你嗰啲大企業係咪要開會先？大企業要開會咧，你上去公司咧開完會咧，緊有啲嘢部署噶嘛，要交代人點樣做噶嘛。你個腦電波咧就 check 到佢做咩動作，呢個另類，唔係容易要練到啦。呢個另類，呢個犀利啊！呢個，但我唔需要用你圖，我淨係咧你有知識，你有財經嘅知識，有金融市場知識。你識得去 search， 你好冷靜，知道嗰個經濟嘅周期率喺邊度，知道呢間公司個人嗰個習慣性行為咧係點樣嘅作風，你好冷靜咧，你已經係犀利噶啦。嗱，我好簡單介紹啊，點我揀嗰1396股票咧，好多人贏錢啊嘛，人都贏啊嘛，同我擺水嗰個都話。都話賺好多錢嘛，同我哋個倉嗰個收到風到嗰、那個搭單車尾贏錢啊！我哋睇邊度咧？睇到第一呢間上市公司用乜嘢銀行來往，佢睇公司資料有噶，但係因為佢用間共州分行，我先至留心啊！要佢一間咁大嘅公司上市，佢點解唔？講埋話用世界最大銀行啊，香港 bank 啊，或者中國建設銀行啊，中國工商銀行啊，北京總行啊，佢要寫共州分行，即係你自己去貶低自己一定有理由，我留心啊。第二，佢用一個會計師行，嗰間會計師行咧係貴佬 firm 嚟嘅，特別收費貴啲嘅，即係話你識揀呢間。呢間會計師行嚟用，你唔貪平啲咧？但佢呢啲鬼佬 firm 比較嚴格啲咧，佢唔同你做假數股零千怪啊嘛，係嘛？第三，佢嗰、那個主事人嗰啲作風嘅行為，係咪？即係我哋咧，仲有好多蛛絲馬跡嘅。我哋曾經揀過一隻股票喺幾年前，我係派人去到中國一個省，去嗰間公司嘅工生產基地，我叫當地嘅朋友咧同我揾一個人入去廚房嗰個食堂做雜工嘅，收情報，睇下個老細陣間俾餸菜啲伙計好唔好食啊，
跟住喺食堂度同嗰啲伙計傾偈啊，咩佢有冇人掃苦啊，或者唔加產啊嗰啲點點啊，咁你哋要解曬佢好多環境嘅喎，啲福利好唔好啊，係嘛？嗰、那個糧期準唔準啊？公司要買只股票啊，大佬，跟住仲要問下人呢班老闆以前嘅作風係點嘅，係咪啊？哦，你嗰啲銀行爭冇錢啊，來往好唔好？嗰啲係另類啦，嗰啲唔使講都要知啦。我哋 search 到咁微細嘅，佢話而家呢間公司佢嗰、那個基地出嘅產品喺個市場有冇競爭性？佢用嘅零件係呃人博懵啊，因為揾啲曳嘢去代替啊，係嘛？咁我哋都要知嘅。你最容易攞情報咧，就喺飯堂，喺飯堂。咩高級職員都有噶嘛，高低級職員都會喺飯堂啊，有啲掃苦喺度傾偈，咪鬧老細咯，唔緊要。咁你好清楚嘅。咩？我哋揀嗰只股票，自己嘥好多錢嘛，因為你買大股票嘛，譬如你投資一二千萬美金，想買佢呢間公司嘅股票，咁你咪要做呢個 search 啊。你就睇 paper 唔掂啊，如果 paper 可以人為作出嚟噶嘛，係咪先？所以唔容易噶。第二個問題，有冇人問？咁有咩心情先至會提供呢啲投資心得分享咧？我哋感覺到，如果啲網友而家佢哋個嗰個作風咧，開始咧好正面嘅，佢哋好正面啊！贏咗錢，佢自己捐錢去東華三院，呢個我哋欣賞。所以點解我哋唔叫佢俾錢我哋個文化基金咧？我費事你諗啊，大佬！你捐咗錢嚟又唔係多，跟住你心掛掛，郭先生唔知有冇做到，唔知呢條友咧係咪用呢個方法咧博懵，整啊你輸咗啊，你又冇事，贏咗喎，捐咗錢之後你啊墮落袋，你會諗嘅喎，你諗都死啊嘛！對佢唔好，對我唔好嘅，所以話你哋贏咗錢，話賺咗錢，你捐個中華三院咪冇味啊？係咪冇味啊？我話有個人仲怪佢，喂！你睇外匯金融股票咁差咧，不如搞個基金啦！我咁啊仲撲街，千祈唔好搞。因為我望我自己賺多啲好過啦。我抽你水噶嘛，搞基金有壓力噶嘛。咁而家咪幾好，鋪鋪清。我計到數，認為啊，你哋班人喺呢個網台學到啲正確嘅知識，又有健康嘅知識，又財富增長，又有智慧。咁我到時到啊，覺得大家都你唔係攞我錢，咪社會啫嘛。我揀到好嘅，咁咪俾只你買咯。咁係咪鋪鋪清啊？冇尾啊！大家又開心啊！你又唔使懷疑我，我唔使估你，我又唔使成日我基金抽你水，又冇壓力，係嘛？唔係學啲傻仔咁，有人急啲錢話搞個基金幫人投資，有冇自己投資未掂啊？仲要叫人真係支持你搞投資？我哋一早以前十年前都有人叫我幫手搞基金啦，我都唔制，黐身啊嘛！你攞人啲錢去搞嘛？你攞人啲錢去搞咧，你會疏忽嘅。同埋佢嗰班人咧，未必有咁嘅福氣賺到一筆錢嘛。但我哋而家咪嘛，天羅地網啲網友有人上嚟睇到，同埋佢各有恩緣嘅喎。佢有啲人嗰個福氣唔夠咧。兩個一毫幾買咗，我知道兩個二毫幾，佢驚起上嚟咧，全部走曬啊嘛！各色其色噶嘛世界，佢自己驚起上嚟，驚冧市走曬，咁而家起到四個零幾，咁你咪仆街咯，所以好古怪噶。所以我覺得呢個方法最好嘅，即係魚油眼角不流跡嘅，大家都冇奢借又冇拉漏，你自己賺幾多錢，你捐幾多錢又唔使話俾人聽。你賺嗰10萬元，捐1000又得，捐100又得，冇指定，為你自己出心啫嘛。你自己做幾多事，有幾多福報，有個因果回應係佢自己嘅。同台食飯，各自修行，最好嘅。又冇閒閒講嗰度好嘛？我總之我又唔講咁多理論，靚就得啦，咁啊最好。最緊要靚，唔好輸錢係我哋嘅原則。第二個問題。有冇人話啦？佢手頭得幾十萬啫，但係想買一個大概500多尺嘅單位自住，有咩路數俾佢？阿 Peter， 邊度有間500尺嘅樓可以俾幾十萬首期啊？我唔敢答啊！嚇？我唔敢答。即係你都揾緊啦嚇。係，佢揾唔到。
有的，但它要有一個變化。據我所知，有些新界那些不是丁屋啊，丁屋都貴的，丁屋有便宜有貴，但是有些四百幾呎實用村屋，但你在火車站呢還要轉小巴，但它有賣地皮的，它三層高的，五百呎到一層，那些呢通常都是有些幾十萬一百萬左右的，那些你可以住住先，那是此其一。此其二呢，做個方法，你那幾十萬呢我不動，走去租間那些黃冧把的屋，即是政府地有上蓋的那些黃冧把屋，很便宜的，那你就拎那幾十萬呢看天羅地網買股票，咁啊穩陣啦，好啦，咁你跟住要調動咯喎，調動咧，譬如你最好咧就兩公婆咧就揾，譬如話啲元朗、海上水，我即刻咧慢慢咧就要物色喺入邊嘅公司，一樣有公司請人嘅。當然啦，你做金融梗係唔得啦，你睇啲行業咧。你學校好，醫院好，你就喺翻嗰個物色嗰度工作，你慳翻好多交通費啊嘛。但你會好健康、好精神啊嘛。好啦，另外咧，你住咗呢啲地方咧，仲有一個方法好著數喎。你又揾我哋啲瑞士山泉水，自己種芽菜仔，種蔬菜嚟食。慳幾多錢啊？屌你真係！健康喺天板。在那個村屋底下種兩隻雞，整埋雞蛋，咪有好好玩噶。嗱，真係啲網友，如果你屋企大家聽到咧有露台有剩咧，嗱揾人可以做試驗，種芽菜仔，買扎綠豆翻嚟就種咗芽菜仔，包你試下用我啲山瑞士泉水種，好清甜嘅。嗱，希望大家有人種咗咧，攞啲板嚟，如果種得好咧，我哋搞個批發添。咪大生意嚟噶，你唔好讲笑啊！把人收集晒，好多人订噶。冇污染。咪啊！而家你外出啲芽菜仔好大镬噶，因为我朋友同我讲，佢哋用激素种啊。激素，因为佢十日八日卖得噶嘛。一日咋？唔会，起码一个礼拜，正常都要十零廿日嘅。但佢咧，佢一个礼拜到咧就可以出街卖，但系我咧好大镬噶嘛，你用嗰啲激素嚟种芽菜仔。好啊！但係如果你用我嗰啲瑞士山泉水種咧，嗰、那個甜味咁靚咧，我包你有人訂。我包你有人訂。嗱，大家揾網友自己開始試下種先，俾身材大計你啦。你喺露台，有喺屋企，係嘛？種啲蔬菜有啲蔬菜咧唔使泥土噶嘛，揾個盆嚟種嘅啫嘛。有陽光有成，揾我啲瑞士山泉水種，種嗰啲蔬菜啊，係嘛？呢、这個世界咧好多計噶，又環保又健康又正又慳錢，又有江湖地位，係咪啊？第二個問題。好啦，佢話成日咧都擔心份工做唔長，又儲唔到錢，好唔開心，點算好咧？咁你梗係唔勤力啦，個老細都唔中意你，咪擔心咯。你抵得諗啲係嘛？努力啲。咁你點會擔心人哋踩到魷魚咧？呢啲全部講自己喎，就唔好自己諗啲嘢出嚟驚喎。即係話大家個腦咧都係有呢個杯咁大啦。你擺唔開心嘅嘢一堆，壓咗個位，你要諗啲開心問題咧，又係一個空間。咁你成日諗啲唔開心嘅嘢壓住個位，咁你永遠都唔開心噶。點解你諗啲正面啲嘅嘢咧？系嘛？睇印度電影啦，叫佢上網。我哋天鵝地網咁多印度電影，你睇睇就開心啦。好，下一 part 繼續，繼續啊 ，Manda 有咩問題？好啦，嘅文國博士，你可唔可以公開你授業師傅嘅名號啊？授業師傅，哇，好多喎、啊！我睇本書又係，我啲師傅啊多咯。我行過街見到只狗個神態，有個表情都係我師傅嚟喎。系啊，
我有一集講過話，我夜晚揸架車，前面有一個老人，一對老夫婦推車執紙皮，我都對我好大啟發。我無時無刻都有我師傅嘅，因為佢個宇宙咧不停説法噶嘛。但咧你有嗰個觀察能力啦，即係如果你訓練唔到自己嘅呢個觀察能力咧，佢個師傅都係教你宇宙本身有嘅嘢啫嘛。個宇宙不停嘅現象變化，即係每個人睇雲同埋睇水都唔同感覺嘅。你心情靚睇雲，咁即係睇到一嚿雲啦，係咪啊？你同個女朋友喺個河邊嚇，喺個海邊睇雲，個心境又唔同啦。所以係喺嗰個宇宙咧，不停説法嘅，向你傳授知識嘅。但你吸唔吸收到咧？所以整個世界度，你都係我師傅噶，唔係我識曬噶嘛。所以我師傅無處不在。但正式入門嗰啲師傅咧，即係俾個種子我哋。你由邊度入手啦？咁呢個咧都好多個。但通常我唔用佢個招牌，因為佢哋都因為我嘅行為本身咧唔係咁檢點噶嘛，又要講粗口，又要食煙。啊！唉，我世俗人嘛，咁啊，師傅啲係世外高人，無謂染污佢個名啦，所以唔適宜講。譬如我吹水，啊，我師傅就嚟做神仙啦，咁一點嚟啫，啊，或者啊，我師傅邊個法王啊，要借我名出嚟招搖啊，咁就唔同啦，我唔使咁啊，我自己夠料，咁啊唔需要講我師傅，即係而家我就自己嘅師傅。釋迦牟尼佛都成就都冇師傅噶。他是曾經試過六個外道而已，到能夠想起他自己證到成佛的時候，都是他自己是他師父。他就看到明星，看到宇宙的秘密，這樣就成就。第二個問題，你相不相信有未卜先知的人在這個世上呢？相信，不是相信，是有。我就有少少了，怎會沒有？如果沒有的，不會選擇股票這麼差準，是吧？一分錢靠升牛的屁聲，大臨時喔，大佬。但我們用的目標先知呢，未卜先知呢，就不同世俗了，就不同世俗，說找套易經啊，找塔羅牌啊，找什麼差東西來個題目呢去算的。他那個沒有根據的。在我們 Buddha 的學問呢，我們用緣起去算的，的方法不同。我哋係用緣起學説咧去算嘢嘅。緣起學説咧就係話，我有觀察力睇到而家呢個現象嘅未來走勢，喺呢個現象之背後咧有幾多功能作用咧係隱蔽咗喺度，佢就嚟出現噶啦。如果呢種嘅現象一出現咧，就會影響咗眼前呢個現象咧會變化嘅，即係一定有 data 嘅。就唔係話靠先知卜啊咁樣嗰種，唔係咁嘅。我哋佛學嘅算就，我哋用緣起去推算嘅，即係一定要有根據嘅。即係譬如呢個人打萬零兩萬蚊工，佢一個禮拜咧賭馬賭成皮嘢嘅，咁我哋可以推測。嗱，如果你唔改變你嗰個生活習慣同埋你呢個作風咧，你將來咧就有機會咧做乞衣，就咁樣去算，即係分別唔同。所以我們的預知能力呢就不是虛無縹緲的，是一定有 data 的，但只不過你不知道我們從哪個角度去找那個 data， 你不知道，還有你沒有觀察力，即等於我們有一年我講過說半夜看到個新聞，啊，美國副總統兩個小時前坐飛機下去中東，我們就敏感咯，無端端下去做什麼，三更半夜替死啊，鬼鬼祟祟，梗係傾石油嘅嘢啦。咁你咪喺個石油市場賺啲錢咯？你明唔明啊？即係一定有根據嘅。即係我哋嘅未卜先知咧，係有根據嘅。咁解，同世間呢啲虛無縹緲啊、易經啊、揾只龜殼嚟卜下嗰啲，就輸到你撲街。即係另壓風車啊、求之籤嗰啲，就你實死。啊，第二樣。哦，你話過咧？
同國內嘅單位合作起咗幾萬個圖書庫，可唔可以介紹同分享一下咧？咁究竟係點樣運作，同埋效益又如何咧？哇！你啲好一匹布咁長嘅喎，可以講少少啦，俾大家一啲做工作嘅方法。中國嘅農民幾千年來咧係冇人正正式式去照顧佢嘅，因為佢哋係文盲嚟嘅。好啦，佢傳統攞住嗰三兩畝田去種稻米為生，佢種完嗰幾啲稻米一部分咧留翻嚟食。一部分咧就賣俾人，或者養多兩隻雞。佢每年嘅收成佢真係睇天噶嘛。咁佢用一個好傳統嘅方法，成個工序咧，你教佢咧，佢唔會信你嘅。譬如話啊，阿 Sam， 你用呢種農藥啦，或者你用呢種大米嘅種子啦，換一種啦，或者用呢種肥料啦。他不會信你的，你知道為什麼？為什麼他不信呢？他害怕嘛，就是害怕。中國人是害怕足幾千年，是吧？看天吃飯，又害怕洪水，又害怕大旱，是他預知不到的嘛，那個鬼子。喂，那個大旱，沒有水灌溉，又沒有飯吃。大水又冇飯食喎，沖冧曬啲食農作物，係咪先？好啦，有蝗禍咧又死喎，蝗蟲啊真係。好啦，你叫佢改良啲新嘅農產品，佢真係驚嘅喎。我種完之後，我第二年我成家人只要佢食飯噶嘛。好啦，就算你啲幹部叫佢試啲新方法，佢哋唔制噶嘛。他比共產黨害得多啊嘛，再多禍咪撲街，係咪啊？咁啊，點解咧？我就係當年我入去廿幾年前入去中國咧，哇！呢個問題好難解決嘅，農民驚又冇知識，咁我哋首先咧做啲村嘅圖書館，喺四村起讀，俾咗筆錢四村嘅中央宣傳部四村佢哋組織咗出版社。有一班科技嘅人才，就選擇咗好多農村農民應該知道嘅常識，雞牛羊豬狗魚點樣叫生病點樣醫，所有嘅稻米大嗰啲所有嘅植物蔬菜點樣有蟲病咧，點樣去治理，點樣睇天時。怎樣去收成，怎樣保護你的農作物，怎樣儲藏，怎樣不要買錯農藥，不要買錯肥料。我回中國不是搞現代化的，我到現在都不贊成搞現代化，即是有些地方可以搞，有些地方是不成熟的。你給一架拖拉機它，你實死的，它怎樣操作呢？壞了沒人影，是吧？所以在那個時間呢，我就是找了這個國家科委，就跟我派一些工程人員落去一個院，例如他一個來做個試驗點，看看這個院除了種米之外，還可以種到這些土壤和它的氣候，它那個河流的走勢，還可以種到什麼副產品。咁我哋揀到啲點啫嘛，種到我呢啲又可以種埋蔬菜，又可以養埋鴨仔，又成咁咪話俾佢聽。好啊，話俾佢聽。咁我哋要揾農民去做噶嘛，幹部去咧佢唔信佢嘛。咁我哋要點樣做咧？起咗間圖書館，有曬呢啲知識係農民用嘅，點樣醫病啊？點樣醫 B B 仔病啊？你屋企有咩問題？法規咩都有嘅，二百幾三百本嘅一套。拎咗圖書庫，有人教你學習，跟住咧就再俾嗰啲城市嘅人咧捐啲書入嚟呢間圖書館，嗰啲人睇錢啦。但係提咗一套咧，就我哋揾人做去印好多，印成幾百萬套，每個村一大套，跟住要開學習小組喎，佢唔識字噶嘛。一方仔去睇我哋個圖書庫啦。
好啦，咁因為農民唔信啲幹部，咁我哋唯一嘅方法點去到一條新嘅村呢？你就選十户人家，話你每年收入幾多錢？3500。嗱，我擺定5000蚊喺你户口度，你唔使驚佢噶。嗱，我擺咗喺銀行，佢嗰啲叫儲蓄社啊。嗱，我擺定5000蚊人民幣，你咧就照用我哋個方法做。總之一年咧到出年2月，你收成有幾多都好啦，你唔少過5000嘅，即係你唔好3500啊，我擺定錢。即係佢冇蝕本啊，佢咪夠膽搏咯，你明唔明啊？即係我有緊5000噶啦，你撲街咧，我都有5000。好啦，咁佢咪，但係佢要跟住我哋嗰啲工程人員咧，俾嗰個程式去做。咁佢做完，我哋將佢嗰啲農作物賣到8000，又俾佢知道你係賣8000，跟住咧你再將嗰3000蚊俾埋佢。哇！單叫親友啊，第二年幾多人嚟報名種啊？你明唔明？即係你用呢個方法，你係猛嘅。但你唔可以怪啲農民驚嘅，佢真係驚啊嘛！你要改種第啲嘢，或者改用你啲農藥，改用你嘅化肥，哇唔掂咪撲街！佢成家冇飯食喎，邊個可憐佢？你唔可以怪啲農民，農民係唔識嘅，好善良嘅。但你教完佢方法之後咧，佢就自己好勤力噶啦，佢可以通知好多親友嚟。咁我哋起咗步之後咧，就而家全個中國都蔓延。而家我冇做咯，呢啲萬千宣傳程做咗10000多個，同佢中央宣傳部有個部長合作嗰陣時，成個國家佢哋有班底嘛，變咗佢哋組織能力好強啊！中國政府佢哋，我哋支持個中國政府就話佢哋嘅組織能力好強嘅，你只要俾好嘅方法佢，佢哋咧就可以發揮到出嚟，即係你俾正確方法佢，你唔好害佢嘛。但農民真係唔害得噶嘛，佢養妻護兒噶嘛，所以做得幾成功，做得好成功，我哋個工作係前無古人啦，後有冇來者我哋唔知，即係中國歷來咧，好少人去顧及到啲山區農村嗰度嘅，佢有佢自生自滅嘅，冇人理到佢哋嘅，係好坎坷嘅。咁我哋跟住你同佢通村通路，同埋你種完啲嘢咧，你仲要政府嗰個角色好重要喎。你咪淨係有錢點喎？佢政府同你把關啲農作物收成咗咁多人種，佢銷售噶嘛，大佬，因為佢死噶嘛，佢冇渠道賣嘢噶嘛，農民喺山區，所以點解政府嘅角色好重要？我哋係提供條件支持，咁佢同埋調派好多人手咧去。維持嗰啲圖書館嘅運作啊，夜晚開學習小組啊，好多噶，好熱鬧噶。佢哋嘅組織能力好強。我哋喺國內呢啲圖書館嘅點咧，就據我哋所知咧，超過200萬個義工噶啦，幫手200萬個義工啊！當年我做呢啲農村工作，大啊嘛，中國80幾萬條村。一個村你都有10多20人運作噶嘛？第二個問題，有網友嘅媽咪咧就買咗個神像翻屋企供奉，仲揾人開咗光添，咁你點睇咧？佢話揾人開光，佢話想走去揾人開光啊！即係佢買完神像又要揾人開光，問我點樣睇呢個行為？老人家咧，你就唔需要針對性啦，因為呢啲係傳統嘅風俗習慣。如果唔係咧，佢就成晚瞓唔著嘅。咁如果你做仔女嘅，你得啦，我同你揾個人開光啦。咁你拎咗去咧，咁你打個攬擺低個 friend 度兩日，咁啊翻嚟就啊開咗啦，咁就得噶啦。咁啊，佢最實質係點講咧？第一個神像喺個江夏堡度咧，已經係假嘅人為嘅。好啦，你話揾人開光，如果真係有神嘅話，咁啊神嘅力大咧，人嘅力大咧，咁梗係神同佛祖菩薩力大啦。咁佢冇力，佢冇光，要你條茂利同佢開光嚇你個和尚，你周身屎尿啦！個肚入邊係咪啊？點樣同個
菩薩開光啊，係咪先？佢有咩資格同佢開光啊？即係嗰個菩薩冇光，要你同佢開光嚇。但一世俗人咧，佢哋以前搞呢啲嘢咧，係一種斂財嘅手段嚟嘅。唔係佢啲錢點會有人點樣養活自己咧？佢冇正正式式做一個修行人嘅本分啊嘛，咁咪搞呢啲符節出嚟啊，古靈精怪咪收錢咯。但如果你好好，你兩頭門梗係得啦，我幫你攞人開光，開咗啦，咁咪最好唔使拜啦。但老人家你唔同去珍用呢啲嘢啊，第二樣。好啦，屋企人搬屋嘅時候堅持要請人翻嚟睇風水擺位咁，咁你又點睇咧？你可以找啲風水書俾佢睇啊，同埋俾佢知道風水嘅內容去問。同埋你最緊有一樣嘢講咧，就話生嘅人咧係冇風水睇嘅，死人先有咧。咁佢又明白。同埋你話咧，呢個係環境學嚟。同埋佢好多人撞板咧，就話佢請個自稱風水先生嚟到，佢同你擺嘅位，佢指定俾你聽點擺點擺咧。是他的心水来的，是他的青牢的意境的。但间屋不是他用的嘛，他走差了去，那你自己觉得周身不舒服，左咳咳右咳咳，不是你的东西来的嘛，我的心水。我执很多手尾的啦，所以我就叫啲朋友那时候我执手尾，我说你不用了，你用你自己的心水。喜欢怎样摆你觉得舒服的你就这样摆。好，但如果在心灵上给你有意境的呢，你就现在就方便了嘛，世界。咁你咪叫佢打開啲窗口有對流嘅，其實係環境學嚟嘅。啊，擺樣擺個錢箱擺錢，佢自己中意嘅，日日都有一個好嘅意念擺個錢箱度捐錢，嗰個咪大風水學咯。如果再醒目嘅，攞你嗰啲噴水嗰啲嘢周圍噴，種盆瑞士泉水嘅花，咁咪有風有水咯。佢嗰啲氣場咪改變咗屋企咯。個人呼吸順暢咗，咪開心啲咯。即係你啲水淋嗰啲花，啲花咧再揮發出嚟嗰種氣場唔同嘅，用啲靚水。嗰個係環境學嚟，就唔係呢啲咁神怪嘅風水學啊！又幫你乜幫你乜咧，就係、是、有啲係吹水啊，呃人錢。第一個問題。好啦，點解唐三藏會取錯偽造嘅佛經咁大鑊嘅？佢唔知咩叫佛經嘛？你冇得怪㗎。等於而家你西班牙人走嚟去取佛經，咁嚟到香港，你咪攞咗李居明啊、盧聖賢啊，求其有個佛字咪攞翻，咪當係咯。因為你對嗰樣嘢冇認識啊嘛。唐三藏對佛經冇認識噶嘛，如果你有嘅，唔使去攞啦。就你冇嘅，即係等於你嚟落去啲市集。翻去國內或者嚟我哋香港啲市集買玉器翡翠，你都死噶！你唔識睇啊嘛，點知佢真定假啫？人就係無知啊嘛。咁佢無知又唔問人，但佢最不堪咧就點解咧？佢哋唔知嗰段歷史啊。因為由鸠摩罗什嚟咗中國譯過啲經之後咧，有一樣嘢我哋肯定嘅，鸠摩罗什佢哋嗰個譯經當年咧啲中文係最好嘅譯得，所有佛經。金鑼集亦係最好。好啦，到後期，因為佢喺中國咧，咁多人將啲佛經變咗咁價值連城，個易經院咧百幾人做咗官，咁跟住咧呢檔嘢咧有市場啦，有市場咧就好多人各出奇謀咧，就去印度咧想攞啲嘢翻嚟抬高自己個地位嘛。唐三藏都是呢一種，佢咪自己想去噶嘛？皇帝叫佢去噶嘛？去到你自己唔識唔通翻嚟話攞咗啲假經啊？死人都話真噶，但係攞錯假經殺頭噶嘛？佢去嗰陣時咧，佢後屘搞咗唯識宗，嗰時已經喺印度冇佛教噶嘛？佢嚟嗰時間，佢去到印度攞經嗰時，印度冇佛教嘅。咁啊，由啲俗家人咧就夾埋啲婆羅門教咧，就吹水為咗生存咧，就打借攞啲婆羅門教經咧，就夾硬話個佛講嘅，
所謂五天神佛咯，好多神佛噶。喺印度教3.3亿個神。好啦，跟住翻嚟呢檔嘢咧，多人買，因為嗰陣時冇印刷術噶嘛。你攞啲手抄本係咪好珍貴啊？好啦，咁啊印度佬咧就點我哋中國人啦，有市場啊嘛。哇！佢咪喺度猛整啲婆羅門教啲古仔書，寫一大堆嘢出嚟咯，有人買喎、啊，大佬。哇！佛幾時講古仔，又講啲乜嘢，講啲乜嘢，有市場喎、啊。跟住又揾條友咧，就攞埋啲幻術，即係啲魔術，跟住又扮和尚，引導和尚，跟住你歡迎佢嚟到王朝。哇！當你又跪又拜啊，封你做國師，如此紫金沙。翻嚟話俾人聽，譬如嗰檔嘢好揾喎，咁啱無端端揾翻呢啲嘢咁值錢嘅，咁變咗後期咧喺印度咧就嚟咗好多假經啦，一路寫一路作出嚟啦，有市場啊嘛，即係揾到食。原來嗰邊咁貴嘅嘢啊，我哋啊沉香當爛柴，佢爛柴當沉香，咁佢咪值錢咯。咁好啦，嚟到中國成扎假嘢，冇人敢講假嘢嘅。你沒有能力證明他是假，因為和尚信差了那個印度和尚嘛，他搞到幻術很厲害的，拿了蓮子出來砰一聲變成蓮花嘛，很多幻術的，他幻術是印度出來的，皇帝信了他喎，大佬你說皇帝信那個有流的，你不殺頭啊，那個個都將錯就錯，拿些經回來就整個整大一些易經院，那整多些招兵買馬，咁啊，由嗰啲七品官嘅個個升咗四品官咯，大佬幾好揾啊！皇帝又俾錢搞喎，歌功頌德喎，係嘛？一個好搞笑嘅遊戲嚟嘅，咁啊，錯到而家都有著數，點解要糾正啫？喂，你叫學泰國緬甸和尚啊，大鑊啦！唔該，又要黑食嘅，屌唔俾掂錢嘅，即係交咗打啊，大佬係嘛？又是利益問題啦！你點佢點可以糾正啫？佢明知錯嘅，而家佢哋嗱，我20年前送我一套真正嘅佛經俾佢，中國趙伯初接收嘅，點解到而家都唔譯出嚟？啲和尚撳住唔準譯噶嘛？我譯咗出嚟冇市場，我屌原來講無神論嘅，屌原來佛祖講無神論，屌你點解而家搞到滿天神佛咧？咁咪影響自己嗰檔嘢，又冇得人嚟開光，冇利是收，係咪啊？又冇搞超度，乜差都冇。佛像又冇人拜，做佛像嘅冇人買，咁屌你咪慢慢做乞衣，冇人改嘅，知唔知啊？等而家你叫中國話搞民主啊，搞完民主個共產黨要落台喎，屌有可能係咪？屌你點搞啊？死人都唔搞啊，大佬拖住先啦，係咪啊？我覺得啱唔啱先？所以你啲友咧就冇做研究，係咪啊？你改唔到噶，大家都睇到噶嘛。你泰國、泰 Burma 嗰啲和尚咧，中午真係行出嚟托缽噶嘛，夜晚冇飯食噶，唔準掂錢噶。但係佢哋好快樂個和尚，佢冇壓力噶嘛。但係你中國啲廟唔係噶嘛，你自負盈虧噶嘛。我唔搞神搞鬼咧，就冇香油噶啦嘛，大佬。死人都要搞法會啊，搞超度啊，咁嚇你噶嘛，唔係點樣維持啊？呢個係一個好深層嘅問題嚟噶，所以但我本身去改革咧，我唔理佢呢啲人，因為呢啲人咧會死嘅，包括耶穌教、伊斯蘭教、印度教，只要大家將我篇英文嘅祝福文，你周圍去流通傳出去，同埋我中文祝福文。他念念下新一代呢、哦、原來我自己就是神，有了信心不用怕，那些廟就會熄微的，你不需要說是錯，他有一個時代，有一個過程，但你又不可以反對他錯，因為有些人是蠢的嘛，又笨的嘛，他死人都有個上帝才睡得著覺嘛，不攬著十字架睡不著，他心裡有障礙病嘛，所以馬克思當年說得很清楚，宗教不可以消失，有咁嘅理由，因為人類係恐懼嘅，對生命之謎咧好多嘢都唔清晰嘅。但我哋作為一個宗教改革家咧，就係我咁多年嘅工作，我覺得人類嘅文明特別喺中國咧，
因為共產黨佢搞無神論，但佢個無神論論點同我唔同。但係你唔可以話無神論就算數啊嘛，你俾翻份嘢代替啊嘛。而家我哋嘅祝福文咪代替咗你將來一定有祖先嘅力量保佑你咯。祖先實有噶，有條線啊嘛，點會冇啫？所以就比較咧，就係好落實嘅我哋嗰個信仰，就唔係用個信仰去睇世界，用你嘅智慧睇個世界。就呢、這個就呢個原因啦。佢點解去攞啲假件翻嚟咧？佢都唔知咩真定假。即係等於假仔同韓國收差咗我祖師嗰套風水經都當真噶嘛，咁咪做乞兒咯，搞嚟搞去咯，一樣。因為你唔知嗰套風水經係假噶嘛，你都冇呢個分析能力，你冇分析能力啊嘛。第二個問題。你點睇咧？最近有人喺廣東道辱罵旅客嘅事件啊？哦，呢件事咧就好矛盾嘅。第一唔係好事啦，即係丟香港人架啦。你示威嘅人去到鬧嗰啲遊客，嗰啲遊客無辜噶嘛？就算自由行好乜都好，佢都係過門都係喊啊！喺禮貌上咧，我哋衰曬。你話文明之都又國際大都會。是衰曬，是一個光彩的行為嚟嘅，啱唔啱？係。佢遊客嚟噶嘛，關我差事咩？你個咩無端鬧到撲街？你我而家嚟買嘢喎，大佬，係嘛？有冇得罪你喎？呢個咧係呢班人咧係影響咗香港人嗰個地位嘅，即係我哋丟架嘅。但是呢調返轉頭呢有一件大嘅好事喎，所以世界呢喺相對世界呢就好少偏埋邊嘅。佢有件壞事佢又會隱藏有件，佢好事係點呢？就刺激到中央政府呢要注意香港政府呢班無能嘅官員啦。因為佢哋而家成日俾啲假情報呢話香港平安大家冇嘢嘅，四海星平呀點點，佢喺度廢噏㗎嘛。呃老細㗎嘛而家。其實香港是咁多矛盾、咁多問題的，他們沒有做好工作。我們上一集都罵這個保安局長，現在他出來整班有幾個局長、一個政務司，不知道說什麼差事嘛。講完是沒有解決到問題的。我下個禮拜再班班人去，如果他這次就不罵人，就是扔屎晚你都撲街啊，你就告垃圾蟲咯。成條廣東道冇人行啊！啲猛人唔加上啲屎猛通街跳，坐喺度等你拉添啊！唔撚走啊！冇暴力啊！嗱，佢呢次原本唔暴力嘅，咁又要多謝嗰個愛字堆嗰啲人咯喎！嗰啲咩愛國愛港力量嗰站加產喎，佢唔出嚟咧就冇咁影響大噶嘛。佢出埋嚟喺度嘈咧，咁你要多謝佢喎。佢一嘈，咁一亂。一亂咧，咁啊，全世界啲傳媒又報啦，中央政府啊出嚟要講嘢啦，呢集官員咧就知道冚唔到啦。原來咧，全部官員咧係冇評估過香港嗰個現實環境去疏導嘅，一早要疏導啦，啲民怨要拉閘噶啦，即係萬三拍啊嚟幾多人，你唔可以整到一千多行上水嗰啲咧，你真係要拉閘。你帶奶粉出境咧，就要$100一罐奶粉打碎。你去沙頭角交收咧，就20一打碎。佢自己會走噶啦嘛，大佬會執生噶嘛。嗱，上水嗰度過關咧，福嗰個同埋嗰個落馬洲站咧，就打碎$100嘅。沙頭角咧就兩條，佢自己去嗰度執生噶啦嘛。咁你上水啲咪唔會神憎鬼厭咯？啱唔啱啊？你政府冇做到，即係個人嗰度出糧，特別呢個保安司、呢個保安局長整垃圾嚟呢個，又話咩犯法咩犯法，屌唔使走啊！阿局長叫班人啊，唔使走，唔使搞暴力，掟屎猛啫！屌你咪廣東道，有差你拉啊！上課罰錢，咩撚大件事啫？係咪啊？煙燻爛臭啊嘛！成日講到，如果掟幾螺屎猛喺度，係嘛？蝗蟲嘛，問你問啲草蜢蝗蟲啦，屌你咁啊！蝗蟲對蝗蟲咯。
得嘛？所以你全部啲局長啊、司長啊、特首啊，個個戇鳩鳩嘅。你做連板嘅，屌你！你喺香港駐守做官員，香港咩情況你應該一定要知道，你唔可以唔喐嘅。你唔知咩？唔知道你咪失職咯，係咪啊？嗱，我哋反對佢呢個冇禮貌嘅行為，屌香港人假。另外再反對，佢唔需要揈支龍獅旗出嚟周圍揈，俾人咧製造藉口話你喺度企圖搞港獨，就製造咗巴五家產左仔啊、土共啊嗰啲情治單位，又呃阿爺攞錢啊嘛。喂，有人搞港獨啊，攞多啲經費啦，咁屌你咪咪拎咗佢，計屎猛最撚好噶啦，嚇！是不是你咁撚串，你唔搞咩就去搞，唔使打交唔使成噶。蝗蟲制蝗蟲啊嘛，咪整翻扎蝗蟲掟出草蜢叫蝗蟲噶嘛，係嘛？咁幾撚精警啊？你搞咁撚複雜啫？就有兩重意思。嗱，呢啲咧就暴動咗出嚟咧，香港成扎庸官兼殘臣就係咁解啦。屌你阿媽！你唔係見火救火啊，大佬！你一早預早就要去疏導噶啦，好多嘢都，咪請你嚟做官替死啊！啊！淨係得嚟出嚟行出嚟對個電視鳩噏啊！你睇個張炳良仲撲街啊，唔知噏啲乜撚嘢咁啊，又係好撚好聽啊，講啲嘢好有層次噶，但講撚完之後咧，行萬都研究跟進諮詢下，你老母真係冇做。全部垃圾嚟噶，你話郭善明罵嘅，一個對十個啊，屌咩出嚟揾錢，第二個問題。好，咁有人話咧，讀完祝福文之後咧，感覺對事物嘅睇法都唔同咗，無論屋企啊定係工作咧，都信心咗好多。點解有咁嘅功能都唔全力推廣出去咧？有病都唔睇醫生啊！叫自己練功嗰日有條友，我嗱你啲病咧冇得醫嘅，要自己醫自己嘅。佢都話佢好忙喎，即係冇時間咁，我哋走得啦。真噶？呢樣嘢咧就我哋成日講過啦，天與無私，不要無根之草。你屋企嗰棵植物，你要淋水施肥，佢唔一定係開花結果噶嘛。佢唔做嘢冇計啦。如果要追求智慧、追求學問嘅，佢咪自己會介紹親友，自己上我哋個網咪學咯。呢個係佢自己嘅卡瑪嚟嘅，我哋唔可以特別干擾嘅，係佢嘅命運嚟嘅。真噶，佢聽我網台話嚟，佢唔知點樣痛法痛到我撲街，我哋呢種病咧一定自己醫嘅，醫生醫唔到嘅。佢話我冇時間喎，我冇時間你走得啦，咁咪點啊？屌你唔使錢都唔醫啊！我哋一日咧俾十零廿分鐘練功啦，就可以好嘅，佢都唔醫，掃差走，係咪啊？冇噶冇噶，呢個世界好好邪嘅。第二個問題，第二就係唔好簡單話醫病啦。有啲網友 po 翻上嚟啦，話咪有隻1396好買喎，咁啊同老婆講佢做咗乞衣啦，做佢散檔丙啦，佢老婆叫佢唔好信啦。鋪咗上去㗎，唔係我哋點人㗎，大佬，係嘛？係嘛？佢好似佢同我買股票咁㗎嘛，大佬啲人係咁樣諗嘅，佢哋點解唔好彩㗎？即係咁係嘛？好怪㗎，世間人所以你唔明㗎，嗰啲人嗰啲心態啊，佢唔會信㗎嘛？呢個好正常㗎，因為佢嗰啲人咧係低等人物啊嘛，即係共產黨一樣㗎。你話咩誒？我翻嚟捐錢咧，佢都懷疑你咧係有啲特別任務噶嘛？共產黨等於而家你話搞香港搞民主咧，佢又係諗到你咧搞獨立噶嘛？咁撚撲街噶嘛？同你搞民主咧，哇！你搞咗咪冇網管，我咪管唔掂個社會。佢咁樣諗，佢諗到好多衰嘢出嚟噶嘛？佢係冇信心、冇智慧嘅人嚟噶嘛？呢個黨冇智慧噶。唔夠智慧噶，共產黨佢嗰套學問，佢而家仲用嗰套馬克思嘅理論，唔夠用噶嘛，一定唔夠用。你話佢文明辯證法邊度夠用啫？偏埋一邊噶嘛，即係話佢見步行步，睇到咁多計咁多，所以你好容易呃共產黨嘅。所以佢咁容易呃咧，先有咁多香港古惑仔咧，
可是扮到愛國愛黨，佢信佢噶嘛？因為變咗咁撚多黨員貪污腐敗啫，就個咧個扮忠貞噶嘛，出嚟講嘢講到好撚好噶嘛，啊！我哋黨領導偉大，我哋黨萬歲咁點咧？講講講到自己加肥屋肉攞護照走佬噶嘛，好撚易呃嘅啫！共產黨咪點嚟？佢為乜變政法唔夠用？佢冇個心法睇個世界，佢睇得好近嘅。但係點解佢又咁有信心唔驚咧？佢有一樣好大嘅武器，就會槍光子出政權。只要我拿撚住支槍咧就得噶啦，所以佢咪定咯。所以死人都要拿住啲軍隊，啲軍隊唔係國家嘅，全世界都冇，係中國共產黨。軍隊唔係國家嘅，係個黨嘅。你聽過啲軍隊唔係國家未？軍隊係絕對服從黨嘅指揮噶嘛，唔係國家嘅保家衛國嘅工具嚟噶。中國軍隊係黨，因為佢就係要憑呢一樣嘢。個武器嚟爭搶，所以佢唔驚做錯嘢，佢要穩定，做緊錯嘢係算數，慢慢再搞過啦。總之你唔好喐我政權就得啦，咁就係咁解，係一個笑話嚟噶。如果喺現代嘅文明啊，屌我喺中國演講嗰啲，屌你有冇收緊曬工啦？嗰啲黨員冇水平噶嘛，你識乜撚嘢啫？佢見識少嘛，見識係少，視野係窄，跟住咧仲有個黨嘅潛規則，你一定要跟住自己黨中央嘅路線嚟講嘢，講歪啲咧，你即刻做乞兒，越撚做大官就越撚驚，係咪啊？所以我國家係好難發展噶嘛。佢講咩都千篇一律。個個都要虛報軍情，做虛作假，啊！第二個問題。好啦。對於日本首重自從要拍《佛陀記》動畫，有咩意見呢？動畫都 OK 嘅，但係如果用真人拍咧就大鑊啲啦。動畫 OK， 但我都唔贊成嘅，因為一個聖人咧，你就要用動畫拍咧，你拍唔到佢嗰種精髓出嚟。佢嗰種好，因為。佛祖的學問咧係好多意境上的精華嚟嘅，好難用個動作形容出嚟。而家冇人有呢個功力拍到佢個生平出嚟，你拍到都好表面。最近仲有個人揾個女娘咪做佛祖話拍到電影啦，哇！呢度啊撲緊街，我話俾你聽，係嘛？拍唔到嘅，你會扁化。拍不到那種 精髓出來，拍不到就拍不到，你拍出來斬咬咬，因為你在個塵世間很難拍到那麼完美的、那麼完整的聖人，很難很難，他無下可擊的嘛，在個佛學真的無下可擊的。你大佬西方世界成千幾二千年幾多學者挑戰釋迦牟尼嘅學問，挑戰唔到啊嘛！佢一個緣起兩者已經推翻曬你世間嗰啲學説，佢跟住一個直觀嘅學問，佢乜嘢都可以埋到尾噶嘛！嗰啲學問，而家你世界好多嗰啲 philosophy 咧係埋唔到尾噶嘛！我有一次聽一個牟尼喺 YouTube 好耐啦。有個姓李嘅，唔知李靠卡明嗰度木嘴，佢老母要講煩到即與菩提喎，你老母講乜差嘢？佢老母讀過兩年啲咁嘅聲人哲學啊、心理學啊，咁喺度撈撚亂亂差五粒，我真係唔知講乜差嘢喎，講到亂撚曬龍。佢話菩提咧最早就喺個六祖壇經有嘅，菩提本無樹，我撲你個街都得啦，你老母你真係～二千幾年都有啦，布迪薩達、菩提薩多，你老母你真係唔睇下九摩羅集啲經啦，唔加產佢係咪早過六祖啊？證明啲人啱不學無術噶嘛，嗰、那個叫李靠卡明嗰度漫步啊，乜講乜撚嘢？你幾多題目都講煩惱即菩提，即係話咧煩惱咧就即係菩提。我哋講唔單單周身卡數啊，睇你會唔會菩提啊？唔撚多煩惱。你都冇懵咁啊！你又唔加產，亂差唔啱，唔撚識你就冇撚佢講。
講第二樣，你冇理由嚇，你真係嚇鬼啊！咁啊，煩惱即菩提，病及屎就係菩提啦。病及屎完之後，第二個問題。呢個最後一個問題啦，佢話博士可唔可以講清楚咧教學時空識班嘅細節啊？冇得講清楚嘅。我哋教嗰啲都係俾你知道宇宙背後嘅玄機喺邊度。原來咧你自己有嘅嘢，你唔知道點樣用。嗱，你有眼耳口鼻啦，你對眼睇嘢，大家睇一樣嘢。最簡單啊，舉個例啊，咩嗱考下你啊，呢個杯咩色？白色。點解係白色？咪企喺咗度啦。邊個話俾你聽佢係白色？我都唔知道。咪邊個話俾你聽佢係白色先？只杯有冇話俾你聽佢係白色？冇啊嘛。咁點你話佢係白色咧？點解你個大腦嗰個認知能力同你講係白色咧？咁呢個白色究竟係啱亦話唔啱，係咪正確咧？即係如果有第一個人出嚟話呢個紅色，咁你而家都係話紅色噶咯喎。嗯，係啊，肯定。係咪大鑊啊？好啊，如果你生存個世界單單嘢都係咁差樣嘅，而家你單單嘢咁嗰啲人，你知唔知啊？呢個叫俗名相落，追逐個俗。世俗人咧就生存喺一個俗名相流嘅世界，係你有個名相，係假象嚟，唔係真相，咁你撲街啦！但你唔知道你嘅白色嘅來龍去脈係點啊嘛，同埋你點樣去反轉流克制佢，俾話你嗰個大腦神經話俾你聽嗰個白色嗰個虛妄嘅，你連呢種力你冇咗啦，你只係就啊一。一見到呢個顏色，你就話呢個白色，你係冇去再審核過嘅。你自不然就係話白色噶啦，你唔會話第二種色嘅。呢個世俗嘅，但係唔係宇宙嘅真相嚟。咁你係一個假幻嘅世俗嘅運作，咁你咪撲街咯。哇！呢條友最近有單 case 啊，嗰個叫許乜叉嘢名啊，同嗰個官僚打公司，我睇報紙咋。佢個律師唔係個大律師，盤問佢。你覺得你咩事？我梗有成就啦！如果唔係我冇金紫荊，佢唔撚知道你個金紫荊點樣翻嚟噶。世俗人咧就話啊，呢個太平紳士啊，呢個公司上市主席啊，我哋李嘉誠咧都入佢間公司瞓啦，跟住走一轉啲股票咧都冇問題啦，咁咪做緊都乞衣咗幾撚多。李嘉誠都入股喎，嗰間公司好多人買噶嘛，試過咁咪做緊都乞衣咯。哇！八號仔好啊，而家成哥個仔啊做老細啦，咁而家手靠會富貴啦，咪富撚咗貴咯，係咪啊？嗱，呢個就係睇落去白色嘅白色啦，就咁樣會死嘅，就你俾個假象咧蒙蔽咗個真實，咁咪中招咯。咁簡單咋，唔好講咁深奧啦。啊，淨係講一樣顏色啫，講其他仲深奧。睇人睇性睇事睇物，你咪仲深咯。所以我時空識班咧就話：你越後生咧，就越收平點啊！我希望將來我哋中國人都有一批人品係破到呢個俗名上流嘅，起碼你舒服啲先，唔好即係唔好買錯嘢，唔好搞錯嘢先。好啊！如果你再進一步學到有個直觀嘅能力。看穿到個世界，咁你想窮咪難咯？係咪想窮難先？喺個金融市場洗沙搞創意咩？屌你搞，我就去揦炸錢就算啦，係咪啊？你搞唔好我搞，係咪啊？費事辛苦就咁解嘛。好吧，今日到此為止，下集下一個禮拜繼續。好，多謝德太。